會不一樣愛慕比例2025，我哋係今日嘅司儀，我係麗麗。我係雲峰。好開心啊！今日同雲峰麗玲咧主持呢個做呢個司儀。不一樣的愛慕典禮，其實我都好想知道咩叫不一樣的愛慕咧。今日咧3位按立嘅傳道咧，以前咧都係吸毒嘅過來人喎。佢哋咧喺唔同嘅時期咧加入咗基督教新生協會，今日咧又一齊被按立為牧師，係唔係好不一樣咧？仲有今日我哋3個司儀都係好不一樣㗎。都係咧喺來自新生協會戒毒成功嘅，我哋係喺出邊咧，大家都有不同嘅事務嘅崗位啦，大家都帶住新生協會嘅 DNA 去侍奉喎，咁大家係咪覺得係一個好不一樣嘅項目典禮咧？咁會唔會介紹下而家我哋咧係邊一個牧師咧？咁我介紹我自己先啦，因為我年紀最大啦。咁我21年前咧就喺協會咧，新生協會戒咗毒，咁侍奉咗7年，之後我而家出翻出邊嘅社會做嘢。咁我而家就喺海船門啊，大家知唔知？喺西九方向咁喺海船門，喺下邊做清潔啦，其實帶領住幾十人啦，都係多謝機構啦，機構改變咗我啦，令到我出翻個社會入邊，我都能夠保守我自己啊。咁其實戒毒係操守係好難嘅。咁介紹下自己啦，我係屬於基督教新協會第2代咧戒毒成功嘅人啦。咁樣在座我相信好多朋友都會認識我啊，係嘛？咁我喺新協會都之前有侍奉咗10年啦，近呢6-7年咧，亦都喺職場上邊咧，佢有不同嘅工作最近咧又翻呢一個侍奉個崗位喎，喺慈悲香港嘅機構都係服侍翻去吸毒嘅過來人咁我哋都係帶住鄭牧師咧，一直以嚟咧對我哋嘅教導對喺職場上邊無論喺侍奉崗位我哋都要去發光發亮喎。我咧就係第3代，即係我同阿以琪一樣嘅。咁我都係接受過新生協會嘅栽培啦。咁而家咧就都係同我雲峰一樣，喺慈悲香港 West Hong Kong 咧嗰度咧去服侍。我咧都係專係做外展啦，甚至咧有時做啲 admin 嘅工作嘅，亦都有時都會帶關顧一啲嘅女性嘅吸毒者啦，都轉介佢哋去唔同嘅院舍嗰度進行即係接受呢個戒毒治療啦。好啦，咁好似我哋咁樣代表咗新生協會唔同嘅年代，龍哥係第1代，咁雲峰同埋傑人咧都係第2代喎，咁我就傑人咧邊個傑人邊個行出嚟咁我哋咧都算係第3代。不一樣嘅愛慕咧，其實就好過癮嘅。點解叫做 DNA 咧？我又解釋下你啦。新生協會我哋幾個咧都係從來未去過福音戒毒嘅，咁嚟到福音戒毒我哋都係第1次，所以我哋今日所言所行全部都係牧師啦、機構一手一腳教我哋嘅，所以我哋就話新生協會嘅 DNA。所以我哋都要多謝謝牧師咧咁用心去栽培。多謝牧師，呢個係真嘅，多年咧真係好感謝牧師。如果冇感謝牧師，我哋3個，甚至乎我哋屋企人，周鏡明、波仔、阿明，都唔能夠今日我哋抬起個頭，行出去昂首闊步。首先要感謝主啦，另外真係多謝機構，機構幫助咗好多人，幫助咗好多想改變嘅人，亦都幫助咗我哋成功。阿們。我有陣時咧，私底下咧成日同牧師牧師你咪傻㗎，成日都唔為自己打算下嘅，成日都有個袋有1蚊，
都寧願揞埋出嚟去栽培我哋啊！栽培到識感恩就固然之好啦，有陣時栽培完翻轉頭鬧翻牧師轉頭喎，佢但係依然都係堅持咁樣去繼續做喎。原來呢一種就係我哋喺牧師身上學習到應有嘅侍奉態度啦。大家都可以睇到啦，你睇下現場有幾多個弟兄，個個都着住一個不能少，因為牧師就係睇到隻羊係每一隻羊都唔可以放棄嘅，所以咧就係一個不能少，讓佢哋咧能夠咧喺新生協會嗰度咧重新建立自己，亦都重新建立咧同社區嘅關係喎。咁啊，以下係宣召嘅時間，請大家起立。耶和華，這是耶和華所定的日子，所定的日子，我們在其中，我們在其中，要高興歡喜，要高興歡喜。這是耶和華所定的日子，我們在其中，要高興歡喜。這是耶和華，這是耶和華所定的日子，這是耶和華。這是耶和華所定的日子，所定的日子，我們在其中，我們在其中，要高興歡喜，要高興歡喜。這是耶和華所定的日子，我們在其中，要高興歡喜。這是耶和華，這是耶和華所定的日子。咁啊，而家我哋有個祈禱嘅儀式啦，咁啊亦都請阿彭桂芝牧師上台啊，祝福今日我哋整個流程啦。好，請大家一齊起立嚇，一齊祈禱。感謝天父，感謝主耶穌，我哋感謝多謝你嘅大愛同你嘅無限嘅恩典。唔單止睇到頭先前龍玉弟兄啦、梁雪峰弟兄同埋藍慧玲姊妹，佢哋睇到神你嘅大能嚟到改變佢嘅生命，使到佢哋喺唔同嘅崗位嚟到去侍奉神榮耀神，亦都係睇到咧就係神嘅使用大大使用鄭牧師，就係俾佢力上加力，恩上加恩，繼續係嚟到係激勵更加多嘅弟兄係一個不一樣弟兄嘅。我哋今日係好歡欣高興咧，睇到神嘅恩典咧，嚟到去按立周鏡明傳道、潘仲永傳道同埋潘仲波傳道兩兄弟，求主你嘅恩膏大大嚟到恩膏佢哋，使到佢哋無論喺邊個地方，佢都係成為一個明燈，嚟到去將你個愛、將你嘅福音嚟到傳揚開去，使到更加多人咧成為耶穌基督嘅門徒。我哋多謝主你，今日所有嚟到嘅弟兄姊妹同埋嘉賓，求主你大大嚟到恩待我哋。有賜福俾我哋，保守我哋，亦都使用我哋能夠得人而得一樣。因為耶穌你翻嚟嘅日子好近啊！我哋要預備參加羔羊嘅婚宴。我哋將以下一切嘅流程咧交你手中。求主你自己親自嚟到帶領，將一切榮耀頌讚歸你。我哋咁嚟都係去感恩，同心禱告，奉耶穌名字祈求。好，以下咧，我哋咧都有請新生協會嘅一班嘅弟兄組成嘅詩班，為大家獻詩嘅。咁咧，佢哋咧都獻咗兩首嘅詩歌，第一首咧就係這一生最美的祝福，同第二首就係恩典太美麗。好啦，請各位弟兄預備啦。無數的黑夜裡，我用星星畫出你的恩典，如晨星讓我真實的見到你，在我的歌聲裡，我用音符讚美你，你的美好是我今生中央的。這一生最美的祝福，就是能認識主耶穌，
這一生最美的祝福，就是能信靠主耶穌，走在高山山谷，他會伴我同行。我知道這是最美的祝福。在無數的黑夜裡，我用星星畫出你的恩典，如晨星讓我真實的見到你。在我的歌聲裡，我用音符讚美你。你的美好是我今生重要的，這一生最美的祝福，就是能認識主耶穌，這一生最美的祝福。就是能信靠主耶穌，走在高山山谷，他會伴我同行。我知道這是最美的祝福，這一生最美的祝福。這一生最美的祝福，就是能信靠主耶穌，走在高山山谷，他會伴我同行。我知道這是最美的祝福。在高山山谷，他會伴我同行。我知道這是最美的祝福。第二首詩歌《恩典嘅隨行》。這天同聚於主聖殿，來訴說我主恩典。他以性命來使我完全，來使我兩眼重見光視。這天同聚於主聖殿，來訴說我主恩典。他是盼望重生的泉源，還給我勇氣面對挑戰。恩典太美麗，無什麼可取替，為求將心全然給主，來彰顯主愛多珍貴。終身愛神，傾心傾意愛別人，才覺生命沒有枉費。這天降服於主腳前，留心聽我主差遣，深信這日勞苦不徒然，神終會賜我榮美冠冕，衷心去讚頌神極重的恩惠，
願我一生傳揚福音，來證實主愛何寶貴。請觀看到年，主的莊稼在面前，遼闊收成沒法估計。忠於使命，不惜一切來回應，能侍奉你是最尊貴。好嘛，以下落嚟咧，按牧典禮正式開始。我哋有請鄭振華牧師上台。有請鄭振華牧師。好，咁啊，多謝好多嘅牧師啊、長者啊、弟兄姊妹鏡明阿波啊、明嘅屋企人特別有啲喺國內落嚟嘅，好遠即係今朝好早咧就出發嚟參加呢個嘅慶典。咁幾位司儀頭先都講到，其實今日呢個係一個真係不一樣嘅按牧典禮點解不一樣咧？今日3位被按立嘅傳道咧，都係過來人，意思即係都係以前吸毒，後咧即係信耶穌，生命改變，然後咧即係嚟到服侍一段嘅時間今日被肯定被按立做牧師3位司儀不同嘅年代阿龍哥係第一代，阿雲峰係第二代。麗玲嘅第3代都係喺新生協會裏邊戒毒，然後一路成長，服侍咗一段時間，就出咗去繼續服侍。咁我覺得好嘅我喺國內咧跟啲人咧服侍嘅時候咧，有句説話，原來魚咧唔過塘就唔大㗎，所以咧佢哋咧就喺呢個塘咧就去咗第2個塘。即係而家咧一路成長甚至乎咧幫手我籌備今次呢個嘅按牧典禮。我好輕鬆嘅啫，其實即係唔使我點籌備，因為佢哋已經可以大個仔大個女，可以咧即係獨當一面㗎啦咁所以咧呢個係一個不一樣嘅按牧典禮。頭先我哋詩班嗰班猛男即係企出嚟都係全部都係即係吸毒嘅，但係今日估唔到咧可以咧嚟到唱詩歌一生最美嘅祝福就係咩？就係認識主耶穌一生最美嘅祝福咧就可以倚靠主耶穌，可以侍奉主耶穌，所以咧呢個係一個即係不一樣嘅按牧典禮。但係有時我覺得好多人唔係好明咩叫按牧嘅喎咁我就即係都想請3位準牧師企出嚟。我想都問下佢各位，你知唔知今日按牧係按乜嘢牧先？唔使咪住，企喺度我話俾你聽好多人真係唔好明咩叫按牧嘅喎。我好多年前咧喺深圳坐火車去好似係去安徽去黃山嗰時坐火車好耐㗎，講緊30年前。唔係卧鋪喎，真係硬座嘅喎。對面有一班即係大學生，國內嘅大學生。又好傾喎，即係一路傾到最後咧翻落嚟佢都仲寫信俾我喎。我收咗封信，你估佢抬頭寫乜嘢啊？抬頭就係寫牧師。但係一碌木個木喎，因為佢唔明咩叫牧師啊嘛。你話牧師一般人就係一碌木咁樣好多人真係唔係好明咩叫牧師，咩叫按牧
甚至乎我最近即係要預備按牧講咩咧咁啊，即係揾 AI 幫手啦係都要按牧，都係個碌木㗎，都係冇牧師個木㗎即係唔係好多人咧，即係明白咩嘅牧師咁所以今日我都要講下咧咩叫按牧，咩叫牧師，特別係我哋做過來人嘅牧師，點樣為之不一樣嘅牧師？係咪牧師你做咗一段時間咁自動轉帳咁做牧師？未必係咁嘅喎。然後今日我好想分享嘅牧師咧係上帝嘅高立，上帝咧俾我哋一個身份，俾我哋個使命，係要我哋嚟到去服侍佢嘅喎，唔係話你做咗10年8年傳道，你就即係自動咁升為牧師，咁就升級啦，好似好唔同嚇，諗下㗎。原來我覺得牧師係一個身份嚟嘅，係一個上帝俾機會我哋嚟到更多嘅服侍。喺以斯帖記咧有一句好出名嘅一句説話，就係講一個猶太嘅女仔，咁咧即係猶太當時俾波斯嚟到去滅咗，咁好多猶太人咧被擄到去波斯嘅地方，咁呢個嘅猶太女子咧佢又喺上帝嗰個恩典帶領底下，佢做咗皇后喎，做咗皇后波斯人咧就成日都想將整個猶太滅族咁有一次咧，即係有個即係個波斯嘅大臣就向皇帝嚟到進諫，就講到毀謗猶太人點樣嘅時候咧，就要皇帝下詔咧要去毀滅呢個猶太族。呢個以斯帖嘅養父呢個末底改就知道有呢件事嘅時候咧，就去揾以斯帖，就將呢個嘅情況咧去話俾以斯帖聽，希望咧以斯帖咧可以有機會去接觸到皇帝，去將呢件事點樣嚟到去可以化解。咁但係以前即使皇后都唔係話你話見皇帝就皇帝噶嘛，咁所以佢以斯帖都喺度猶豫點樣可以即係去成就呢件事咧咁末底改就講咗一句説話，佢話咧你焉知你今日上帝俾你做呢個皇后嘅位份，唔係正係為咗呢個機會，你可以藉著呢個身份點樣嚟去為猶太人嚟解困，唔需要被滅族咧呢個説話咧就即係提醒咗以斯帖。咁以斯帖就講咗句説話，佢話好啦，死就死啦咁樣因為佢知道咧佢呢個皇嘅身份係上帝俾佢，係要有一日上帝又係要使用佢嚟到去為上帝嚟去做。所以今日我都好想同幾位準牧師都去分享下，今日知唔知上帝點解要揀選我哋？點解要嚟到去高立我哋有一個嘅身份咧？原來正如以斯帖，焉知今日你得嘅身份唔係為咗更大嘅嚟到去服侍咩？所以特別係過來人嘅牧師牧師以前都係過來人自己好喺服侍呢個群體幾廿年。今日好想藉着我自己嘅經歷經驗嚟到去同3位準牧師嚟到去分享。作為一個過來人牧師咧，有幾方面。第一，有冇拋嘛？第一係要做榜樣。做牧師唔係話你做咗傳道一段時間
然後咧好似你升咗咧哇身份唔同咗，然後咧你就即係做咗牧師，好多我哋過來人嘅牧師好似就覺得我做牧師我就升咗上神台，我就好似比別人不同但係原來上帝今日俾我哋作為一個過來人牧師咧，唔係我哋升咗上去嘅時候咧，就好似我即係上帝好祝福我然係咧，我哋今日好多人咧我哋話特別我哋過來人，好話唔好聽，以前就真係頭先龍哥阿雲峰所分享嘅見證，係俾人睇唔起嘅，係咧即係唔得嘅嗰一班人。今日如果我哋升咗牧師嘅時候咧，我哋恐怕咧，我哋上咗去，我哋落唔翻嚟，因為我提升咗啦嘛，我身份即係做牧師啦嘛，咁我哋忘記咗我哋嘅本分我自己常常都提醒我自己其實吸毒嘅個光景係好坎坷嘅我自己有機會都係上帝揀選嘅時候我可以做牧師甚至乎我可以做懲教處嘅牧師監獄嘅牧師，我可以喺好高設防嘅監獄裏邊，我可以自由行嘅可以自由行哇！即係如果一般人嘅覺得個身份哇，好似好榮譽喎但係其實唔係。上帝今日我揀咗你經文嘅時候，就係話咧，基督耶穌拯救話要拯救罪人，而且咧我哋係咧好似喺罪人之中裏邊嘅罪魁。其實我哋冇乜嘢可以誇口嘅地方，我哋誇口只係誇上帝，因為我哋蒙咗憐憫以至上帝今日要我哋做咩做一個嘅榜樣，做一個可能喺好多人仍然沉淪緊吸毒嘅人當中，我哋要做一個榜樣。咩叫榜樣一個人版，一個行出嚟，我哋能夠見證上帝，能夠榮耀上帝，能夠話俾人聽，靠耶穌係得。我哋話俾人聽，我得，你都得。呢個係一個榜樣因為一個見證所以其實今日我哋冇乜嘢可以誇口。作為過來人，我哋冇錯，我哋提升咗，我哋好似有一個尊貴嘅身份，但係我哋冇嘢誇口。上帝揀選我哋，抬舉我哋，係要今日我哋喺好多嘅罪人嘅裏邊，我哋話俾佢聽，其實我哋都差唔多，甚至乎我哋仲即係比佢有過之無不及，我哋罪人之中嘅罪魁，但係我哋蒙咗憐憫。所以今日我哋即係我覺得做一個過來人嘅牧師好難㗎，香港唔係好多過來人可以做牧師，所以你哋三個好有幸，我都好有幸可以咧成為一個吸毒者可以做牧師。點解上帝就係要我哋做一個人版，一個榜樣？話俾人聽，福音本是神的大能，要救一切相信嘅人。我話俾人聽，我都可以，其實你都可以。我冇嘢誇口，以前我同你都差唔多㗎啦，大家都係即係可能係坐監㗎啦，大家都係踎喺度吸毒㗎啦。然而今日我蒙咗上帝嘅憐憫，蒙上帝嘅恩典，所以過來嘅牧師第一樣係要做榜樣，係要做人版，係要企出嚟，係要榮耀上帝。呢個係今日我想俾三位準牧師，即係我作為自己過嚟我經驗之談
冇嘢誇口嘅啊，就係、誇口係上帝，我哋蒙咗憐憫。第二個榜樣係要同行啊，係要同行啊，因為 PowerPoint 我睇唔到啊嚇，同路人啊，因為我哋曾經經歷過安慰，係嘛？然後咧，我哋用我哋上次經歷咗安慰去安慰而家受痛苦嘅人。我話啫，唔係好多人即係明白即係吸毒嘅人嘅心路歷程。我成日聽好多啊，好多人就覺得吸毒即係真係唔抵可憐嘅，自甘墮落，自己攞嚟嘅。好人好者唔做，走去吸毒，呢個係一般人對吸毒者嗰個嘅睇法。但係咧，我話俾你知，有頭髮冇人想做瘌痢嘅。可能我哋都好想好嘅，但係冇辦法，我哋就係喺嗰個罪毒品嗰個嘅捆綁裏面。然而我哋經過上帝嗰個安慰，今日我哋作為一個過來人，我哋會明白多啲而家吸緊毒嘅人。我唔知大家記唔記得你哋吸毒嘅光景係點啊？仲記唔記得你點印辛唔辛苦啊？我好深刻㗎。我1983年已經戒毒嘅，40幾年啦。但係我形容好深刻㗎，吸毒係好坎坷嘅，係好凄涼嘅，點印係好辛苦嘅，真係口水鼻涕即係以前我哋講啲白粉咧，好純嘅真係口水鼻涕流嘅，真係咧，即係戒完咧，即係唔知點解鬼掹腳，又去吸毒嘅，明明戒完啦，又重蹈覆轍嘅嗱，呢個可能好多人唔明嘅，但係我哋過來人明。我唔知你仲記唔記得，印象深刻今日我哋作為一個過來牧師。我哋經歷咗上帝，我哋明白戒毒好多嘅掙扎，好多嘅掙扎。我哋明知好嘅，我哋好想去做，我哋做唔到。我哋明知唔好嘅，我哋唔想去做，我哋偏偏去做。我哋立志為善由得我，但係行出嚟由不得我。所以嗰種嘅內心嘅自責痛苦係不足為外人道。但係過來人，我哋經歷過，係嘛？我哋都曾經何時，我哋都掙扎細神劈雨，我唔吸毒㗎啦！我做翻一個乖仔我做翻個好老公好快我哋又，所以作為一個過來人牧師，正因為我哋有呢個經歷，所以今日我哋用翻呢個經歷，呢個上帝俾我哋嘅安慰，去幫助。今日喺掙扎裏邊，喺好多自責、絕望嘅光景嘅裏邊，嗰一啲嘅人，我哋用上帝嘅安慰嚟安慰佢。呢個就係過來人，因為我哋明佢啊嘛。我曾經睇過一個廣告，有一個人搭地鐵，咁佢咧就有傷風感冒，咁係咁打乞嗤呻到嘅個鼻都紅晒，咁隔離嗰個人就答咗一句説話，佢話：我明啦，因為我琴日都感冒，我咧啱啱好。我哋作為過來人嘅時候咧，我哋就要與嗰啲人嚟到去同行，因為唔係咁多人明白佢哋，但係我哋有相同嘅經歷，我哋。所以我成日都鼓勵我哋嘅弟兄同工，我哋呢個經歷吸毒，你叫我再揀我都唔會吸毒，咁但係冇辦法，呢個係我哋生命嘅一部分。我哋如果唔將呢個咁痛苦嘅經歷轉化佢，成為一個能夠祝福人嘅經歷嘅時候咧，我哋吃嘅苦白吃我哋冇辦法好似電腦咁樣 reset，我
從來冇個吸過毒，冇可能。但係正因為我哋有呢個經歷嘅時候咧，上帝就使用翻我哋呢個經歷去祝福翻而家喺痛苦、喺毒品捆綁掙扎裏邊嘅人。所以第二方面就係我哋一個同路人、同行者，我哋能夠感同身受。第三，好多人都好擔心，牧師今年就70啊，牧師我哋新生協會有冇接班人啊？咁阿二玲啊，我啲董事就擔心新生會有冇接班人？今日我哋作為過來人，呢段經文提醒我哋咩啊？阿鏡明幫我讀嘅，係啊。你在許多見證人面前聽見我所教訓的，也要教導那忠心能教導別人的人。傳承。呢度講緊幾多代啊？最少5代、6代。你聽見嘅要去教導嗰啲能夠忠心教導別人的人，好多個代。作為過來人嘅牧師，我哋有個責任，就係將我哋所經歷嘅，要再去傳承落去，以至我哋能夠去好似頭先幾個司儀，新生協會嘅 DNA 可以繼續嚟到去發展。我哋唔係一班經歷咗上帝，然後我哋忘記咗以前嘅。有句説話好真實嘅，喺我哋嘅群體裏邊，叫做好了瘡疤就忘了痛啊！我哋咧好似我哋上咗岸啦，我哋就忘記咗而家喺度浮沉緊嗰啲人啊！原來上帝使用我哋一班嘅過來人，今日高立我哋做牧師，係要我哋繼續傳承。我哋聽見上帝所教導嘅，然後我哋去教導嗰啲咩啊？嗰啲能夠忠心又去教導別人的人，一個嘅傳承，一個嘅 DNA。有時我覺得嗱，好多人認識我哋新生協會嘅，新生協會我係由零開始，喺一個豬欄開始，冇錢冇人冇大宗派大基金大財團去支持我哋由零開始，我哋乜嘢都冇，我哋當中就係憑信心嚟到開始。今日我哋有3位嘅準牧師我哋仲有我哋嘅長輩Charles， 我哋嘅牧師，佢88歲，佢哋仍然做緊福音教導嘅工作，仍然做緊栽培培訓嘅工作。我哋有羅林漢牧師，羅林漢牧師喺邊度？入緊嚟我哋有羅林漢牧師。今天開始，我哋新生協會有時真係點解新生協會咩嚟嘅？你而家咩教會咩機構有6個牧師，好多教會冇牧師喎，傳道都冇喎。你而家咩機構咩教會有6個牧師你一個嘅機構有乜嘢 DNA 我有時都諗緊，我哋一個咁細嘅機構，上帝點解要用你？上帝點解要用你？點解唔用隔離嗰個？點解唔揀選隔離嗰個？點解揀選你？一定係要你有一啲特質，你有啲嘢係上帝中意喜悅嘅，上帝睇重嘅。今日我哋要傳承落去。我哋誇口嘅唔係我哋，我哋有幾叻。我哋誇口嘅就係上帝點樣嚟去使用一個
咁平凡、咁微小嘅機構，我哋有乜嘢係值得上帝使用你咧？呢個係我哋成日同啲同工都去思想嘅。我哋有咩特質？我哋 DNA 係乜嘢？我哋點樣嚟將呢個繼續承傳落去？未來我哋要栽培更多嘅同工啊！新生協會而家其實我哋係好特別嘅，我哋所有嘅男同工都係過來人，而且我唔會喺出邊請一啲過來人翻嚟嘅，我哋係要喺自己機構裏邊嚟到去街道成長，我哋栽培佢一路成為同工，成為可以獨當一面，甚至乎可以出去啊！要喺出邊嚟到去更服侍不同嘅機構、不同嘅對象，所以呢個係我哋嘅 DNA， 我哋需要繼續承傳佢。所以今日咧，我哋牧師用我嘅經驗啊，用我即係服侍咗呢幾廿年嘅經歷啊，都同幾位準牧師嚟到去分享。做咗牧師唔一定係升呢㗎，唔一定係舒服咗㗎。你問我哋咁多在座牧師，做咗牧師好真係好受好多委屈㗎。牧師成日關心人，牧師有時邊個去關心我哋咧？你有心理準備所以我哋有上帝你有心理準備你唔好諗住升咗之後我就硬腳即係唔使點做㗎啦，點啲細嘅去做咯原來你做多啲嘅，好多人都話牧師你咁大年紀仲去到前線去做，係做到我做唔到為止。做牧師就係咁樣，上帝揀選我哋，上帝高立我哋，係叫我哋嚟到去服侍。唔係要我哋即係養尊處優升咗上神台，乜都唔使做人哥所以長話短説三招第一係咩榜樣，你問自己有冇榜樣？第二要與人同行。第三，所以呢個係一個任重而道遠就係今日點解神要揀選我哋，就係要我哋嚟到起嚟去承擔呢個嘅使命。所以跟住落嚟咧，我哋就阿龍哥，係咪我哋請我哋嘅按牧團上嚟第一位咧，我哋有請李間上牧師，佢係前中山教會龍高堂主任牧師，原來退休牧者，經常於中港教會咧講道同埋培訓信徒嘅喎。好，第二位咧，我哋邀請胡平凡牧師，聖教會創會長老之一，同埋 AA 職場教會磐石教會嘅主任牧師。第三位我哋有請彭貴先牧師，佢而家鄉村福音主團嘅副主席。第四位係 Charles 麥查理牧師，佢係榮眾團契福音戒毒創辦人。咁第五位我哋唔使介紹啦，就係我哋基督教新生協會創辦人鄭振華牧師。第一位按牧嘅牧師就係周鏡明嘅。各位請按牧團牧師請坐。周傳道咧01年咧入嚟新生協會，仲早過我前輩。喺機構接受咗2年嘅裝備，出翻出邊嘅社會，自己代讀神學，神嘅上帝先呼召佢。讀完神學之後喺出邊嘅教會，喺內地嘅教會侍奉咗10幾年。啱啱回流，牧師就鄭牧師就再揾間佢翻嚟，就一齊
其實我哋都係過來人，仲係我大師兄咁啊，都感謝主啦。我俾佢自己上嚟介紹下佢自己啊。大家好，我叫周鏡明，佢哋叫我做鏡明嘅。其實咧，你講已經淚千行。其實戒毒吸毒咧，做一個嘅真係一個垃圾嘅人。嗰種嘅痛苦咧，正如牧師一路講，已經係形容咗好多出嚟。其實嗰種痛苦咧係難以形容喺自身嘅裏邊，但係最可憐嘅就係我哋屋企人。我都係為我哋擔驚受怕，同埋嗰種嘅羞辱咧，喺我哋嘅鄰舍當中啊，我哋嘅親人嘅當中係難以啟齒。我喺謝牧師嗰個嘅機構裏邊嚟到受栽培咗一段嘅時間。正如佢話：魚唔過塘唔會長大。我畢業之後，我離開咗謝牧師嗰個嘅牧養之下，我自己去一間嘅教會就係中華基督教會油麻地基督堂啊！依家我啲會友喺度睇住我長大20幾年。咁我喺20幾年嘅當中，我專心喺教會裏邊去成長。咁我好感受到咧。我自身嗰個問題，同埋我翻到內地，中國嘅社會裏邊，亦都發現到好多我哋背景咁嘅人。於是我決心嚟到喺上邊嚟到去揾嗰啲人出嚟，去參與嗰啲福音嘅工作，讓耶穌咧嚟到喺嗰度咧能夠咧可以得着靈魂，讓嗰度嘅靈魂失喪嘅靈魂能夠有依靠。於是我喺嗰度服侍咗10幾年。後期有一啲嘅變動，我哋咧需要咧嚟到去撤退翻落嚟香港。翻嚟香港咧諗住休息下啦，我今年73歲，已經好老啦諗住休息下。點解做師你休咩息啊？我哋嘅侍奉係冇得休息㗎，冇得退休㗎，永不言休啊！我話咁啊，我一過嚟幫下手咧，跟住佢話。神嘅恩典臨在你嘅當中，你同我哋一齊成為一個嘅團隊，我哋要牧養，去承擔一個嘅責任。呢個責任包括正如牧師講，有個榜樣，有個同行，有個成全。呢個成全咧，因為睇到頭先一班嘅弟兄成棚幾多個人啊，20幾人啊，其實唔止㗎，我哋個村有成好多人，每一個都有佢自己嘅故事，每一個都有佢自己嘅家庭。我哋與耶穌嘅福音進入我哋家庭，阿門嘛，再進入我哋嘅社會，再進入我哋嘅國家，讓耶穌得勝，阿門，係嘛？所以咧，原來我哋按牧就話，我哋要咩啊？先自己去牧養，能夠可以行出去，能夠咧可以帶着嗰啲人去到耶穌嗰度，成為耶穌嘅見證。耶穌係得嘅，所以咧好感恩俾我能夠得到呢一個今日嘅福氣。好，第2位係潘仲永傳道。潘仲永傳道咧，曾經作品咧沉淪咗11年，喺2003年咧喺信仰中重獲新生，成功戒毒並投身福音戒毒嘅事工。喺2007年咧創立戒毒團契，多年來咧積極推動社區反毒品及禁毒工作並於2023年加入香港基督教新生協會及1010豐盛生命堂，現任係董事，持續以過來人嘅身份幫助更多生命嘅重建。不如我哋請潘仲永傳道為我哋分享佢嘅見證。我淨係想講8個字：戰戰兢兢，忠心事主。呢個係我嘅心志。我好多謝謝牧師嘅成全。今日我嘅恩人都坐喺度，佢哋係我永遠嘅恩人。凡哥、李鑑賞牧師、Charles牧師、謝牧師、彭牧師，多謝謝牧師佢今日嘅呢個嘅盛宴，讓我永遠嘅恩人都喺呢度。又多謝我嘅屋企人，所有都到齊啦，嚟支持我哋。
都冇乜嘢講啦，我要向我太太悔改。我要我太太脱苦海，因為我尋晚聽過一句説話，佢話男人悔改，女人就會脱苦海。所以我想我被安立第一件事就係要向太太悔改。多謝大家。好，接落嚟咧就係潘仲波傳道嘅，好，我哋都有請阿潘仲波。佢今日見嘅咧都係充滿神嘅奇妙恩典啦。曾經咧喺毒海沉淪咗9年，屢次都戒毒失敗。咁直到喺2002年咧，因為家人帶領進入咗教會而認識咗主耶穌，靠住福音嘅大能咧，徹底咁樣去戒毒，生命咧從黑暗裏面咧進入呢個光明裏邊。咁2003年咧就受洗之後咧，佢同屋企人咧都投入呢個服侍裏邊。2005年咧就回應神嘅呼召啦，投身咗新生協會國內嘅晨光愛心康復中心。後嚟咧接受咗神學嘅裝備，立志咧一生為主所用，將福音帶俾更多失喪嘅靈魂。好，我哋都有請阿潘仲波傳道同大家分享佢嘅見證。哈利路亞，感謝主，即係都唔知從何説起，因為都即係面前每一位都係睇住我成長嘅即係喺主裏面嘅長輩。咁啊，今日愛牧團係啊，即係每一位都係湊住我哋大嘅。即係我哋初信主就係一班嘅牧長帶領住我哋。咁啊，我自己就因為年少無知啦，咁就誤入歧途。咁啊，10零歲嘅時候咧就沾染咗毒癮，咁然之後就自己都想方設法想去擺脫，但係冇辦法。咁屋企人亦都不離不棄，一路嘅去想方設法去幫助。咁結果就喺02年啦，屋企人就帶我返教會，認識咗胡平凡牧師。咁由牧師帶領我信主成長，咁就讓我喺信仰嘅根基裏邊咧，能夠係即係去一路嘅扎根。咁後來謝牧師喺05年就返大陸，返國內開展晨光愛心康復中心嘅事工。咁有幸認識謝牧師咧，就邀請入呢個侍奉團隊去學習侍奉。咁眨眼就20年過去，咁回顧過去20年，充滿咗神嘅恩典。愛牧團上邊嘅5位牧長都認識超過20年㗎啦，即係都係20年前已經認識，最短時間都係即係睇住我喺呢個信仰上邊扶持住我，帶領住我嚟到去成長。咁又多謝謝牧師成全一路栽培，俾今日咧能夠係去領受呢個牧師嘅聖職。感謝牧師謝牧師，仲有新生協會，真係俾我20多年嘅呢個侍奉裏邊係一路嘅喺學習當中，牧師一路帶領，俾我哋榜樣，亦都一路好多同工好多弟兄一路嘅成長，睇到今日每一個着住一個不能少嘅呢個我哋統一服裝嘅一班弟兄，從前都係迷失方向，好似冇牧人嘅羊咁困苦流離，但係今日神就使用一班過來人嘅弟兄榮耀上帝嘅聖名。當然仲有台下好多嘅牧長，邱騰牧師師母，有阿明哥、阿細芬姐，佢哋都係認識咗20幾年，又係一路喺教會裏邊睇住我哋大，帶領住我哋成長，一路牧養住我哋，真係好感恩。多謝每一位今日嚟參與嘅教會弟兄姊妹、親朋好友，仲有屋企人，多謝大家。唔好走住啊！3位傳道咧都預備咗一首詩歌回應翻上帝。親愛的寶貴耶穌，你愛
我的心深深被你吸引，爱你是我的喜乐。亲爱的宝贝耶稣，你爱何等的甘甜，我的心深深被你吸引，爱你是我的喜乐，一生爱你，一生敬拜你，一生爱你，一生荣耀你，一生奉献，一生不回头，一生爱你，跟隨一生愛你，一生愛你，一生敬拜你，一生愛你，一生榮耀你，一生奉獻，一生不回頭，一生愛你，跟隨你，一生愛你，一生敬拜你，一生愛你，一生榮耀你，一生奉獻，一生不回頭，一生愛你，跟隨你，一生愛你，一生敬拜你，一生愛你，一生榮耀你，一生奉獻，一生不回頭，一生愛你，跟隨你，一生愛你，跟隨你。之後落嚟咧係按手祈禱嘅時間，咁啊請洪宗大家預備。有請三位傳道。咁啊請咧各位傳道嘅家人咧都喺企喺你後邊作為一個支持咧。有請。有請係啦各位你姊妹都可以家人啊，佢哋屋企啊家人啊企出嚟啦，咁啊喺前邊啊維持啦，支持個力量啦，大家可以伸出祝福嘅手啦。咁啊請牧師帶領安樂團。安樂團。親愛主耶穌，我哋而家恭敬嘅奉聖父、聖子、聖靈三位一體耶穌真神嘅名，為阿鏡明、為阿聖靈、為阿眾歌，三位傳道要成為牧師，讓我哋一生跟隨你。你嘅聖靈大能嘅恩膏要喺佢身上彰顯出嚟，扶持嗰啲謙卑嘅人、失喪嘅人，讓嗰啲跌倒嘅人靠住主嘅大能同埋佢哋嘅幫助重新振作。主，你就俾佢一個曉得安慰者嘅心，讓聖靈嘅安慰佢哋首先得着呢個大嘅安慰，然後從佢哋嘅生命流露出嚟。所有佢哋嘅幫助者同埋你嘅家人，深深要經歷耶穌聖靈嗰種嘅安慰。主要就俾佢哋一個屬天嘅眼睛，讓呢個眼睛睇得見前邊，睇得見邊啲係好有潛力嘅被成全嘅人。就正如頭先鄭牧師講，佢一生，我哋一生，同埋你三位都要做一個成全嘅人，讓神嘅工作，讓呢個俾過來人復興嘅工作
世世代代傳落去。所以我奉耶穌嘅名，讓而家主嘅大愛同埋信心嘅大能、永活嘅盼望加喺佢哋身上，讓佢哋唔單單身份再不一樣，但係更加有一個屬靈嘅位份，同埋屬天嘅眼睛，屬神嗰種嘅心腸，讓耶穌嘅心腸就成為你哋嘅心腸，讓耶穌嘅感受成為你哋三個嘅感受。多謝耶穌，奉耶穌嘅名。有請胡平南牧師，我哋嘅細擺。可以起身，可以起身。恭喜周敬文牧師，而家正式成為牧師，恭喜！恭喜潘仲永牧師。恭喜潘仲波牧師。咁跟住咧係邀請李間上牧師為3位牧師去頒發證書。咁3位牧師咧就可以另轉身咧俾家人咧去為影翻張相。李間上牧師、胡平凡牧師、李間上牧師、Charles 牧師、同埋彭桂芝牧師，請過嚟。好，而家幅相先，請黎美賢女士。咁啊，我哋最後咧都請Charles McKenny 牧師咧為我哋去祝福。哇！今日我睇到呢個畫面，你嘅喜樂係我哋嘅力量。今日我有呢個喜樂，因為我跟你哋兩個一定係130。開始係冇諗到，見到。上下我哋今日嚟見到呢今日，見到呢個成功嘅日，但係我都唔見到今日，都要跟隨，因為呢個愛係令到我愛你哋兩個，好奇妙。你都話係幫潘宗永同我去美國，話我80歲嗰陣時啊，入唔到車，就唔係同我去美國揸車，好多種祝福，見到係感人嘅生命。今個多謝你，佢哋今日就今日，我祈禱。你會盡好充滿佢哋嘅生命，好多祝福，但係祈禱佢哋會同聖靈一齊行，被聖靈帶領，喺呢時祈禱，從而家祝福呢度
咁呢個金道係耶穌名，好，唔該晒，唔該晒。咁牧師請落鋪。大家知道我哋即係好感恩啦，政府批咗大嶼山一個以前一間群育學校俾我哋，咁都好大下嘅，咁就我哋都請咗顧問公司嚟到去開展咗，都有年多嘅時候啦。咁其實差唔多去到直路啦。咁其實好感恩嘅，整個工程係1億3千萬我哋不過而家咧好似有少少阻滯，就係因為大家知道大埔嘅火災，政府對於好多工程嗰個監管咧都嚴咗另一方面咧即係好坦白講政府資助我哋都好需要我哋自己負擔一部分。咁政府就要睇到我哋嘅資金到位咧，政府先至再撥款落嚟。咁所以而家我哋都係即係好坦白講都大家一家人都唔介意，我哋都好需要有弟兄姊妹社會上嘅人士都籌款支持我哋。咁所以我盼望大家喺禱告紀念啦咁我只係俾一啲 PowerPoint 俾大家睇下，呢個就係我哋未來嗰個嘅教育村真係上帝好多恩典嘅咁而家我哋都係憑信心咁就係啦，睇完我就叫報告完㗎啦因為留翻啲時間影相食嘢。有請新德議會兩位董事一齊上台。新德議會嘅同工，我哋可以一齊上台，一齊影張大合照。好，同工，跟住全體同工，跟住弟兄預備啦咁咧請埋我哋3位司儀喺台前一齊嚟啦。